我哋一嚟就嚟涉谷嘅任天堂嘅旗艦店度行一圈先。入咗條小巷，哇！呢間餐廳好有 feel 啊！呢條小巷啲 cafe 都好特別啊！哇！呢間嘢好靚啊！本同香港一樣，都係呢啲要開好多打卡 cafe 吸引翻本地嘅。誒，係咪有貼紙相機啊？開咗未呢？有咩？好有功啊個玩具啊！練唔練得㗎？唔練得㗎。應該有得買個玩具㗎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三文魚，我要買三文魚，我要買三文魚，好搞笑啊！車嚟㗎。有隻迷你平面坐咗喺度㗎，好 Q 啊！即掛喺個袋度，呢個唔啦，哇！呢隻顏色好靚啊！哇！呢個哇好得意啊！呢個我都想抽啊！每人只可以買，我要買，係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，呢個都想買啊！好搞笑啊！佢真係有翻咁多隻唔同髮型咯，好搞笑喎，好得意啊！跟住呢個有嗰個氣球波波，我都想買一隻，好得意啊！Q 啊，都好靚咯！你望下，好靚啊！呢個好搞笑啊！我食咗佢，哇！呢件靚喎，買啦！哇，好得意啊 ，baby！ 好靚啊！
乜嘢有玩具啊？喂，好搞笑咯！佢真係有嗰個玩具哦，佢嗰支公啊，真心嗰支公嚟㗎，好搞笑啊！隻長槍啊，你平時用開嗰支啊？唔係咩長槍喎，唔係咩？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呢支就我用開嗰支。我都認得呢支咯。一個連膠袋都咁靚，搞乸唔掂喎，好靚喎！我見到7分嘅實物啦，佢同部機影相。呢度有1000 yen 嘅100 yen， 唔知我會扭幾多個先扭到邊路？哎呀媽，扭仲重複，我點揾錢？唔理啦，我要照扭。佢係點樣開？呢個好似係，我拎住，見到係邊個啦？見到係白色頭髮嘅就肯定，因為我要呢個黑色頭髮。啊，好，一次入4個。啊，順利嘅，又係金色頭髮。好耶！我扭到啦，我扭到啦，我扭咗第4轉就扭到癲路啦。呢個係咪癲路？呢個原有嚟嘅，係咪？已經睇到啦，好好啊。跟住呢個，哎呀耶！又扭到啦！佢用剩低啲錢我嚟打太鼓。哇！哇！咦，係有太鼓打喎呢度。哇！相啊！哇！佢有埋部，好好喎！佢有埋個腳架俾你，就係過嚟整你自己。因為你站唔到。哦，正啊！八丁セットリック。